吳小姐啊，其實嚟講，我聽你講咧，你有10幾年嘅依個坐骨神經痛㗎啦嘛。咁其實嚟講累咗咁多年嘅，其實都好正常嘅。如果即係話阿師傅幫你慢慢破解，但係嚟講就話好明顯第一次已經有效果啦。係啦，因為做完第一次，你已經覺得你由腰去到腳嗰度係鬆咗嘅。因為之前我係痛到咧，連着襪咧，我翹隻腳上嚟都唔得嘅。但係做完嗰一次之後咧，咁做完之後要着翻對襪㗎嘛，我隻腳可以遞翻起上嚟着咯。哇！你係咪覺得好神奇？其實真係好神奇，係真係好神奇㗎。即係好神奇。係啊，我真係跟住就真係有信心，所以就 keep 住。因為我同你傾過偈咧，其實你同不同嘅即係醫務人員嗰類咧有接觸過。係啊。但係嚟講就話初期佢哋做嘅時候都有效。係啦。但係後期嘅話咧，你發覺就話你累積到咁深嘅時候咧，就要揾第二種方法去破解啦。冇錯冇錯。佢啱啱咁得咁巧咧，就揾到個林師傅。係啦。哦，非常之好啊！咁樣呢個分享真係，仲有冇補充啊？請問？冇，都係其實阿師傅個手勢真係好好。OK，好多謝你分享，好，拜拜。